啲人話馬太好惡噶嘛，我驚佢嬲我。唔會啊，唔會啊我心臟好強大嘅。真係聽就聽得到，一直唔敢上嚟，因為我知道我係超級嚴重。你而家個胸圍咧超級唔好，導致你有少少頸短啊，呢度後背都關你呢個胸圍事係天生㗎。唔係，咁人哋望你咧，你就圓碌碌咯。我想講隔離係超級多人，好多媽媽帶住個女過嚟咯，勁好啦！如果我可以翻轉頭就好啦。 30歲咯喎， 30歲都有得救，但係馬太話有得救，好多肉噶嘛，其實。係咩但係你而家咧將佢壓扁晒，肌肉去咗邊咧？就係你胸部嘅脂真係㗎肪，同埋你隻手臂。陣間着完你就知啦，見唔見到有啲肉啦？係咪而家太細咯？嗱，哦，咁我要再俾你大啲啦。咁係好消息係咪啊？好消息，成個過程我覺得親度好高，馬太都係好尊重我，好熱心咁樣拎勁多法寶出嚟幫我，個效果係我自己都嚇親咯，未見過自己咁嘅身形啊！個胸高咗，跟住腰又翻咯，幫人直咗。同埋條頸好似拉住佢係啦，覺得自己咁樣做咯。係啦，褪後咯，你個椎骨就會好啲咯。唔着嗰陣時都會薄㗎，唔係着住先靚㗎，唔係唔使嚟揾我㗎啦。逐個月靚啲，其實8個月咧就要再嚟換個 size，因為你好多肉㗎喎，小姐。係而家你摸下呢度，係喎摸晒啲肉啊，係喎頭先好多喺呢度喎。做運動要着運動 bra。成日好多女仔問我 sports bra 買邊個，我試完呢個係翻唔到轉頭，我日日都着，超級舒服。因為有時有啲 sports bra 咧，我着耐咗我背就會好痛，呢個完全冇，伸展超好，同埋勁集中，佢唔會壓胸咯，都有翻個胸型，着咗 T 恤咧都好睇㗎。以佢嘅經驗同埋佢嘅客量咧，佢咩 size 都有㗎啦。如果你有胸部想矯形嘅問題咧，都可以去佢 IG 度了解一下，推介俾大家。